我哋介紹嘅咧，好快咁接一接呢架車，最主要介紹咧，當你一架 Java 呢度咧，裝咗呢個尾架同埋4隻80mm 轆仔、避震同埋呢個伸縮棍，咁會有咩效果咧？嗱，而家呢個避震，OK 好，嗱咁我哋咧，而家咧呢個貼車，嗱仲有 MKS 腳踏，哇！唔識停 ，OK 好。咁啊，呢個伸縮桿，伸縮桿之後咧，見到咧，當你加咗伸縮桿咧，咁嗰個避震離地咧就多咗，係啦 ，OK。咁我哋呢個腳踏向後，咁啊接埋架車。咁咧就啱啱好咧，個大轆仔同嗰啲轆咧，呢度都有條罅嘅，夠嘅。OK。咁咧，其實如果你喺呢個狀態下咧上貨車咧，你已經好方便。哇，幾方便你睇下。OK。好啦，咁啊全狀態咧，咁啊收入架私家車位喺屋企咧，接好，咁樣推又得。當你裝咗個尾架咧，就係方便你。張凳唔縮埋嘅時候可以前後推，但係千祈唔好成日稱起。咁我哋如果接埋佢啦，保齡球啱啱好，唔好撞到人哋架車。係啦，咁啊好順暢嘅。咁你成件事就會舒服好多啦。咁啊，如果要裝尾架同埋腳撐避震，快啲揾你 AD Bike，俾個 like、subscribe，拜拜。